大家好，又係咪仔？今集咧同大家更新下強烈熱帶風暴塔巴嘅最新情況啊！咁究竟8號風球幾時完呢？天文台講咗噶啦，就喺1點10分改掛3號風球，而黃色暴雨警告同埋雷暴警告咧仍然生效啊！早上11點啊，強烈熱帶風暴塔巴集結喺香港以西約180公里嘅。北緯22.1度，東經112.4度附近，預料向西北移動，時速約18公里，橫過廣東內陸，遠離香港，並且逐步減弱啊！所以天文台咧就喺下晝1點10分咧就改掛3號風球。咁呢集主要係想提醒咁多位打工仔，又要準備返工啦，又要同人逼巴士、逼地鐵啦。嗱，呢幾日我都估計呢隻風咧只會打半日風噶啦，咁所以咧有興趣咧陣間出埋個足本，由塔巴仍然都係一個低壓區發展到強烈熱帶風暴成個過程，究竟我估計得啱定錯呢？有興趣嘅話，大家可以陣間留意下嘅。嗱，塔巴而家咧就移入廣東內陸，並且逐步遠離香港嘅，咁預料本港嘅風力咧就逐漸減弱啦。咁天文台咧就會喺晏晝1點10分咧就改掛3號強風信號嘅。嗱，所以我琴晚已經開始估計呢隻風咧打風只係打半日啦，大概2點零鐘咧就會改掛3號風球噶啦。咁估計得啱唔啱呢？同埋我話咧香港未必大風大雨嘅，咁因為佢啲暴風區、雷雨區咧係冇掂到香港嘅，咁所以話天氣咧冇預期中咁惡劣嘅。嗱，我而家11點拍片期間咧，仲出太陽啊！問你死未啊？咁所以天文台改掛3號風球咧，都係合理嘅。咁因為市面咧風又唔算大，雨咧又冇乜點落嘅。咁朝頭早咧，同大家解釋過啦，因為塔巴嘅環流咧就比較細啦，而且個暴風圈雷雨區咧冇掂到香港，咁所以香港咧就唔會橫風橫雨啦。有興趣可以睇翻朝頭早嗰段片啦，或者留意陣間嗰段足本。嗱，熱帶風暴塔巴嘅驟雨咧就會喺今日繼續為珠江口一帶咧帶來狂風大驟雨嘅。而本港方面啊，初時部分地區仍然吹烈風嘅，海有非常大浪及湧浪啦，市民應該遠離岸邊，停止所有水上活動嘅。咁大家出街嘅時候、返工嘅時候，記得帶翻把遮啦嚇。熱帶氣旋塔巴咧會喺今日橫過廣東內陸啊，廣東沿岸地區風勢頗大嘅，有狂風大驟雨同埋雷暴啦，海有非常大浪及湧浪嘅。隨後塔巴咧就會逐漸減弱嘅，咁受到活躍嘅偏南氣流影響啊。本週中期華南沿岸咧仍然有驟雨同埋雷暴嘅，咁預料高空反氣旋咧會喺本週中後期咧覆蓋中國東南部啊，華南沿岸普遍天氣晴朗嘅，風勢減弱啊，天氣持續酷熱啊。天氣方面啊，吹強風至烈風程度嘅東南風啊，初時離岸及高地咧吹暴風嘅，密雲有狂風大驟雨同雷暴嘅，海有非常大浪及湧浪啦。稍後咧就吹呢個偏南風，而風勢咧就逐漸減弱嘅，咁所以天文台喺1點10分咧就改掛3號風球啦。咁意味住塔巴呢隻風咧就到尾聲噶啦。嗱，展望方面啊，明日咧仍然有驟雨嘅，初時雨勢咧就頗大嘅，週中後期咧天色好轉，驟雨減少，天氣酷熱啊。咁最後啦，望埋衛星圖，咁塔巴咧開始咧就遠離香港嘅，咁登陸內陸之後咧就有所減弱噶啦。咁所以咧香港嘅天氣咧稍為就會好轉。咁最後啊，多謝咁多位網友呢幾日嘅支持啦，睇我啲片啦咁。如果再有颱風嘅話呢，我哋會再見面咯，拜拜。